呢個今日嘅復盤同埋聽日嘅做市分析，咁啊線就畫咗噶啦。咁啊4小時望一望發生咩事，930就未到，不過預計就橫行突破回測向上攻 A 位，我記得呢度有隻重牛啊，千幾張，另一隻喺度，咁上下位啦26700。好，咁我哋就一係呢度向上升，唔升就向下做，要打下面嗰隻，計劃係咁樣。好，嗱呢個係嗰個底啊，呢個係禁區4小時。如果佢突破呢個底，咁個禁區就摧毀啦。咁我哋睇下佢點行，坐咗落嚟，得少少，我哋俾啲 buffer，唔當係突破。嗱呢個位，因為佢個阻力嚟嘅。咁呢條線我哋刪咗佢先啦，我哋就係知道到咗打咗噶啦。掂，如果衝向上就向上做，如果隔住呢支咁就做喺度向上做。如果佢向下，被動人啦，就向下做。十字星未有方向，陰燭向下，俾多支。其實呢個係俾多支定唔俾多支嘅？其實應該係已經可以買得啦，因為如果佢要升，佢唔應該再出呢個向下嘅嘢。已經使咗啦，上得咪去咯，唔應該出呢支，所以理論上出呢支巴就應該可以掛啦。跟住有個禁區頂上去嘅嘢，因為禁區頂上去，跟住又頂翻落嚟，有個換手嘅味道喺度啦。手嘅味道，我哋因為呢度呢啲價位咯，我都冇乜所謂啦，爭10點，你知道呢度第一個嘢頂住喺呢度，即係到咗呢度我就要推。或者食，如果咁樣嘅話就呢度啦，馬甸，如果唔係唔夠，因為兩個位都係可以，我覺得。跟住呢支突破吧，呢支一定要做啦。呢啲突破落去，呢啲勁，呢啲一定就唔需要有懸念啦。只要局部呢個就得啦，50點。咁啊，呢個又做呢個，我唔夠膽做呢個嘅，之後睇翻就要做呢個咯。好，到咗食唔食喎，就自己決定啦。你話晒都頂咗，人頂翻上去，有啲高啲再落都仲可以。但我哋知道而家個勢係要向下先，
咗㗎啦，化咗㗎啦呢啲。我睇下啲大小嘅頭燈，破晒㗎啦。我哋知道要下牙公打下邊條綠色線。好，打咗開呢個，打晒。好啦，呢個位係一個阻力啦，係咪？呢個係發力㗎嘛。呢個係一開始度到嚟呢度，每一個618撳佢，可以掛半嘅，1588，掛2點坐落去。呢個要做啊，今日睇唔到個腦運轉唔來，所以冇做呢個。下次要記住啊，因為破咗個禁區4小時，咁啊回插埋翻落去咯，咁咪回都好正常啊。所以我唔需要咁驚呢一段嘅 high 嘅個位。如果係破埋呢度，咁啊跟手買停啊，買跌啦，因為佢唔會高過呢個位，理論上。好，跟住繼續做綠色嘅食糊啦，做咗綠色1點鐘，呢個1點鐘嘅頂我先，因為我知道呢個係一個重要位置啊，破咗呢個就向上噶啦，嗰個市，所以我哋要睇佢會唔會向上啊，因為呢度話咗打咗隻牛，最大嗰隻打咗啦，佢一直落，會住落，打埋個格仔，呢度係嗰個最低嗰個錢，會唔會假突破上翻去咧？咁如果佢升穿呢個，我哋先有得諗啊，唔升穿都唔使諗啊。收針唔計啊，呢啲一定要陽燭收穿，冇力佢唔使諗升，因為繼續都係因為減咗速嘅，其實你睇到嗰件事都向慢發展啦。如果有啲嘢佢係向嚟呢度，好似揸車咁攞嚟收慢往上做，我哋計劃係咁樣。我睇下有冇彈送你啦，彈咗上去，陽燭收穿，諗喺邊度買？發力位呢度發力向下嘅，嗯，刪咗啲啦，呢度發力向下，然之後通常攞高一格嘅會，高少少冇所謂。呢度又有呢支發力拱上去嘅，呢度或者呢啲 area 啦，
呢度兩支齊啊，攞呢支啦。呢度有冇共鳴啊？有共鳴都可以攞，呢支都得嘅。咁啊，當時咧就攞咗呢支，有冇入到嘅？咁啊，第一關睇個底部先啦。呢度就要推噶啦。當時我就係推到，我知道手呢度同手呢度係一樣嘅，佢打得呢度打埋個底，所以可以慳到少少點。咁我俾咗嚟到呢度嘅話，我就1.4都推得過啦。嗯，推啦，推咗佢先。跟住之後咧，收翻啲線先，咁睇睇下啦，破咗，咁樣嗰度藍色線頂住咗啦，頂住咗嗰度藍色線，可以食少少嘅，啊呢啲位食少少，跟住到呢啲位都可以食啲啦，呢度有個位啦，呢度頂住佢最終個位嚟到呢度啊，嚟到呢度咁樣係支持咗嚟位啦，呢度3.6倍，可以喺嗰度食都得，呢度一定要食啲啊，我覺得會。起碼就舒服啲先啦，因為升得唔係好強，震下震下咁樣，食咗佢先，跟住再過，嗯，10點半開始向上啦，尾盤開，呢個都收咗啦，咁照睇佢之後嘅應該就係呢度啦，佢爆落嚟啦，睇下呢啲位會點啦，就擋一擋，嚟到呢度，哋而家睇下嚟緊聽日有咩搞法先啦，咁我刪咗啲線佢先啦。呢啲都收埋先，咁就先佢先。OK，呢個4小時先，牛仔啊打 Q 晒啦，而家個是第一個計劃，第一個
落嚟呢度，補嘅黑色線口、藍色線口等 set up，坐落嚟第一關打呢個262，打呢個針，打呢兩支針，打到贏，預計都直落到嚟。如果佢落得嚟呢度，都直落落去噶啦。呢個計劃一，佢可以嚟呢度行又得，呢度都得，因為呢啲位都有個共鳴位喺度。啊，仲要頂住個頂呢啲位咁樣都可以，收呢度都得，收呢度得，收呢度得。OK，咁我哋俾多條線佢先，3條藍線，有反應就做佢落去。第一個計劃 Plan A，第二個計劃，第二個計劃就係佢唔係假突破回測向下，佢係上行通道，咁就要咁樣咯喎，衝上去喎。咁即係呢啲位我都要買跌嘅位嚟啊嘛，所以我都買唔到喎，好難買。但係後邊下邊有個倉喺度就舒服啲咯。咁如果我哋買都應該喺橫上行震盪底部買升會着數過喺中間買升啦，係咪？咁睇下過唔過呢堆嘢啦。總之聽日開始都淨係只能夠買跌，除非神光焗住我買升，到時再諗啦。好，仲有第二個局，佢會呢個就向上通咁樣跑上去，係佢咁樣跑上去。仲有一個局，佢可以咁樣一個，佢可以呢個局，即係話無論係咩局都好，喺個底部呢啲位嗰度買升係着數啲。應該咁諗，呢啲位啊，咁嗰個阻力位啊，阻力諗跌呢啲位係會有着數，但我哋要加多個，會唔會有一個咁嘅回測？阻力冧跌，阻力冧跌，我喺呢啲位度咧，好埋個 gap 跌落去，係啊，咁就完啦。好，聽日睇下點搞啦。